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咁凍嘅天氣咧，就同大家介紹一個枝竹雙冬羊腩煲。材料有啲多啊，咁所以咧就喺熒光幕上面已經打晒所有嘅材料啦。咁我今日使用嘅咧就係新鮮嘅有皮嘅羊腩，用嘅係最上邊嘅3對骨嘅。皮咧就已經肉檔師傅咧幫手係燒過噶啦，去咗啲雜毛嘅。咁因為係打邊爐嘅關係啦，我哋就唔想佢切得太細嚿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就唔襟炆啊嘛，所以都切得係大大嚿嘅。咁第一步要做嘅咧，就要去除咗一啲唔好嘅味道先啦。我哋就要做一個穿水嘅過程先。嗱，咁我哋羊肉飛水咧，就係用淡鹽水咧，就係一個凍水開始嘅。目的咧，最主要係逼咗嗰啲喺血水裏邊嘅嗰陣唔好嘅味道啊。咁所以我哋咧就會俾幾片薑開始啦。咁我哋仲會放咧大概係有1湯匙左右嘅料酒落去嘅，開一個低火啦，大概煮佢10分鐘到就夠噶啦。同時間我哋就準備下材料咯噃，先準備咗個生菜先。咁呢個唐生菜咧，我大概係1開6剎到啦嚇。喺個頭度咁樣破開嘅，視乎棵菜有幾大啦，有時係8剎，有時係6剎啦。咁我咁嘅做法咧，就希望一陣間淥唐生菜嘅時候咧，一啖咬落去咧，係會有個口感上面有個層次感啊。好啦，而家切好晒啦。咁如果每一份你覺得大咧，仲可以喺中間再破開佢嚇，切到咁樣個狀態啦。咁我哋而家先攞去浸菜同埋洗菜清洗佢嘅。跟手我哋處理一下個冬菇啦。嗱，冬菇我今日準備嘅呢啲咧就比較大隻啊，咁所以我就需要切一切佢嘅。咁我通常咧都會係用斜刀嘅方法將佢起片。咁因為咁樣咧，啲冬菇就比較滑嘅，同埋咧佢亦都好索味啲。咁如果冬菇唔算太大隻嘅話咧，好似呢一隻咁樣啦，都可以原隻落嘅。嗱，呢隻就大概係1開2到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溝一溝個醬嘅。咁我呢度係介紹一下，就有2樽嘅南乳啦，有4樽嘅腐乳，咁同埋1.5湯匙嘅柱侯醬。柱侯醬同南乳係好夾嘅味道。咁最後仲有係1湯匙左右嘅幼滑花生醬嚇，又係同樣好夾嘅味道。落齊4樣材料咧，我哋就將佢撈一撈勻，辣爛佢，然後俾翻1茶匙左右嘅糖去和一和味道，咁啊將佢撈一撈勻下。好快咧，呢個羊肉就飛咗水啦，啲污糟嘢走晒出嚟啦。咁我哋就係時候將佢去清洗乾淨，同埋擎翻乾水。擎乾水之後，我哋就白鑊去烘香佢。白鑊嘅意思即係話我哋係唔落油嘅。咁呢個過程咧，我哋想做咩咧？就係將如果嗰個羊皮仲有啲唔好嘅氣味咧，我哋可以進一步剔除佢。同時間咧，係一啲羊特有嘅香味咧，喺呢個過程係會砵塞到出嚟嘅。好啦，你聽到噼哩啪啦聲啦，咁就聞到個香味啦，咁好快幾分鐘時間就得噶啦。我就會將佢咧擺埋一邊備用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準備另一隻鑊咧去爆料頭啦。咁啊，準備多翻少少嘅薑啦，我都係白鑊開始先嘅，先烘一烘香啲薑。咁然後咧就加翻少少油落去啦，就爆鬆佢嘅。好啦，炒一炒啲薑。咁啊，到咁上緊咧，我哋就準備加埋個蒜頭落去。俾咗蒜頭之後咧，我哋再俾埋個紅葱頭啦，有2粒紅葱頭到。咁通常咧都係呢3樣嘢都係離唔開噶啦嚇，薑蒜紅葱頭。咁爆香之後咧，我哋準備
再次用一個低溫咧，準備爆埋個醬嚇，用一個低嘅溫度。咁啊，千祈唔可以高火喎，因為醬如果火太猛係會燶同埋苦嘅。咁用一個低溫將個醬炒一炒香先。你聞到個香味咧，咁就可以將頭先白鑊烘香咗個羊啦，同埋爆香咗個料頭回鑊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佢兜炒啦，翻炒均勻。咁務求咧就係羊肉上面掛住晒啲醬啦，可以吸一吸醬嘅香味。炒得咁上緊呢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埋嗰個上湯噶啦。呢個係我自己熬製嘅雞湯嚟嘅，大概係2.5至3升到啦。擺咗上湯落去呢，我哋俾翻大概40克嘅冰片糖。如果用冰糖會效果更加好。咁啊，俾2粒八角啦，放多幾片嘅檸檬葉啦，或者係乾嘅香葉都得。咁啊，再加1汁嘅白胡椒，咁我哋就煮滾佢。另一邊廂咧，準備個壓力煲啦，咁啊將啲竹蔗、墊底啦、馬蹄啦，呢啲都比較係清涼嘅，可以和翻個羊肉嘅嗰個燥熱啊嘛，加片陳皮添。咁啊，仲有個係紅蘿蔔啊嚇，紅蘿蔔我切到大大嚿嘅，因為要同羊肉一齊炆啊嘛，大嚿啲先襟炆嘅。咁仲有咧就係已經出咗水嘅冬筍啊嚇，擺埋落去一齊炆。咁留意咧，我就切好咗白蘿蔔，但係我就唔放住嘅，因為白蘿蔔唔襟炆嘅。如果同羊一齊炆咧，佢哋會爛晒，兼且係好鹹嘅，就唔好食嘅。咁呢個係之後先落嘅。好啦，咁啊羊嗰邊煮滾咗咧，我哋就撈佢過嚟，擺埋落個壓力煲度。咁我哋將啲冬菇擺落去啦，同埋咧，我哋而家要放埋我哋嘅靈魂啊嚇，就係嗰個當歸片啊，呢個大概6、7塊度啦，好香嘅佢個味道，同羊肉非常之咁夾。咁我哋要調一調味嘅，就俾大概係2湯匙嘅蠔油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再加2湯匙左右嘅豉油，個味道應該啱噶啦。嗱，留意下呢個水分咧，就同嗰個羊肉咧都差唔多，係啱啱同一水平咁啊嚇，咁就啱噶啦。我哋想將佢燜到係90%腍嘅，就唔係100%，因為我哋仲要羊腩煲嘅時候，仲要會煮一煮添噶嘛。咁所以我哋係想燜到90%腍。大概呢個燉煮功能啦，呢個 Instant Pot 係18分鐘。好啦，咁等緊嘅時候，我哋就炸枝竹啦。枝竹一定係乾㗎嚇，絕對乾嘅情況下落鑊炸，中火得㗎啦。咁咧就係炸到起泡啦，我哋就準備一煲熱水咧，就將佢回鑊咧，就回鍋就去飛一飛水，2分鐘嘅啫。咁就嗰啲油分咧就會飛走晒啦。咁我哋就會隔翻起佢，隔乾晒啲水分油分先嚇，擎一擎乾佢。咁兼且輕輕攤一攤凍啦。咁跟手我哋就可以將佢裁成我哋想要嘅長度啦。我哋仲有最後一步咧，就準備個點料啊，就將2樽腐乳啦，加咗1茶匙嘅砂糖啦，咁啊將呢個檸檬葉啦，就去咗條骨啦，就切幼佢啦，同嗰啲辣爛咗嘅腐乳咧，就混埋一齊嘅。咁加咗檸檬葉嘅腐乳醬咧，就特別清新啦。好啦，18分鐘好快過咗，咁啊羊肉就燜到呢個狀態啦。咁我哋攞一個打邊爐用嘅瓦煲出嚟啦，就將個枝竹墊底，就嗱而家先放埋嗰啲大大件嘅蘿蔔落去，放佢喺底，然後就將燜好咗個羊腩咧，就擺喺面頭，同埋所有嘅配件下同埋湯全部倒落呢個邊爐煲度，大概開火6分鐘度啦。咁啊蘿蔔開始腍，開始索味，咁就已經接近尾聲噶啦，就嚟做好噶啦。咁我哋面頭咧就再灑一浸咧就糖蒜落去，
就更加香啲。咁旁邊已經見到我準備咗唐生菜同埋炸腐皮啦，咁我哋就可以係開爐準備綠菜同埋綠炸腐皮食呢個羊腩煲噶啦。咁今日嘅介紹就已經係完成啦。咁希望大家有時間會做一做啦，喜歡俾個 like 我。如果未訂閱嘅朋友可以撳埋個鐘仔訂閱啦。今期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。